呜。大家好，我係老鼠叔叔。我上網咧見有啲人介紹呢個啤酒起泡神器啊，有啲就放喺啤酒罐側邊起泡啦，有啲又笠喺個啤酒罐上邊啦，有啲就扮到啤酒樽咁笠喺個啤酒罐上邊，有啲咧就斟咗喺個啤酒杯入邊咧喺側邊震，有啲咧就喺杯底震上嚟，有啲咧成支攪棍咁放喺入邊震，有啲咧甚至乎學出邊酒吧咁成部山啤機咁樣整到鬼死咁大部。同埋咧，就有個日本嘅電視節目教大家點樣斟出呢個幼滑啤酒，咁我哋大家一齊嚟睇下啦。無理でしょ。3分の1ぐらいまで泡立ててください。思ってる以上に高いわ。まずはここ、これ蓋です。そしてグラスと缶ビールを静かに泡の下に注いでいきます。泡立たない注ぎ方。そうですそうです。この泡の下に。飲むな。うまい。これは美味しい。苦手な人にもおすすめ。少し低いところから徐々に上げていけば大丈夫。なるほど。でここで止めれば大丈夫。泡とビールが1対1になったところで、もう一度2組目。1対1になったら2踏み度目。出しちゃってください。そして再び液体と泡が1対1になったところで、最後ははい、この泡を盛り上げていきましょう。グラスは手に持って、で持つんですね。3回目は。いきます。あ、でも俺こっち。あ、まろやか。同じビールですよ。すごい。為咗要飲呢個幼滑嘅啤酒，我就買咗呢個啤酒起泡神器。今日就試下睇下個效果點樣。咁我哋而家打開個包裝睇下入邊有啲乜嘢啦。咁個盒出邊咧呢度有個 QR code，咁就應該 scan 咗咧就有個動畫咧就可以話俾你聽點用嘅。咁入邊有個本體啦。咁呢度就有個說明書啦，咁呢度有個小冊子啦，教佢點斟法啦，咁就去叫你咧斟7分嘅啤酒，跟住再斟埋3分嘅泡。咁啦，都嚟睇下呢度啦。咁呢度就褪出嚟咧，就係裝電池嘅應該。咁啊個蓋入邊咧再有個蓋，兩個蓋嘅。咁就要入呢個咁嘅筆芯點，放佢落去。哦，呢度有少少膠邊，應該有少少防水嘅作用嘅。咁再又褪翻落去。咁咧，咁呢度，咁呢度咧佢就會着燈啦，咁表示佢咧就可以操作噶啦。咁我哋而家攞啲啤酒出嚟試下斟啦。咁細個幫阿爸爸斟啤酒咧，佢一定要話要斟到佢冇泡至好喎。咁我試翻用翻佢教我嘅方法嚟斟啦。咁第一杯咧就用我老豆教我嘅方法，就係斜斜地慢慢斟。都好多泡啊！咁第二杯咧，就用呢個日本個方法，第一組方法嚟斟啦，就係斟到7分滿。跟住都係撞啲啤酒去。咁第三杯咧就用
斟到係滿晒泡為止，跟住再斟。跟住第4杯咧，我哋就用啤酒氣泡神器嚟斟啦。咁你就將呢個啤酒神器咧，就套咗喺個啤酒罐度，跟住你撳呢個掣咧，佢就會開始動作啦。聽唔聽到啲聲啊？咁撳着啦。咁當呢個咧啲泡同埋啲酒咧係一半一半時候咧，就可以再倒埋啲泡落去。嗱，啲泡咧可以斟到好高喎。呢個得唔得咧？呢個就好似唔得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嚟試飲啦。咁我哋試飲第一杯先。都幾好味。咁我哋試飲第二杯。第二杯同第一杯咧都差唔多味道。跟住試第三杯啦。第三杯啲泡咧〜好濃烈，即係好軟綿綿咁樣個，好耐都唔散嘅。第三杯咧冇咗啤酒嗰啲搶喉嘅味道嘅。咁我哋試下第4杯啤酒神器啦。味道嚟講咧，第一杯、第二杯同第4杯係差唔多嘅，都保持翻啤酒有少少苦澀嘅味道。而第三杯咧就冇咗嗰個啤酒個苦澀味道，清甜啲嘅。咁但係口感嚟講咧，用啤酒神器倒出嚟咧就會幼滑啲、軟綿啲，同埋保溫都好啲嘅。咁呢個啤酒神器咧，仲有方便之處咧，就係可以隨時加泡。今日條片就去到呢度，希望大家留言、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啦，拜拜。